何其難猜這架單車，車轆神神地，認真攞命。我翻嚟啦！唉，今日都好凍，簡直。你翻嚟啦啫！發嚟嘅招呼聲當中暗藏殺機，我哋個妹真係越嚟越好嘢啦吓！哼，邊個叫你又抌低我喺屋企自己風流快活嘅？頭先嗰嘢就係俾你抌低咗喺屋企，陪我玩咗成日嘅三味線，佢嘅怨恨嚟噶。係三味線㗎咋？攰死我啦！早真係咁就帶埋佢出去玩好過啦。阿開而家打算瞓覺喎，不如我哋幫佢數綿羊，等佢快啲瞓着啦。嚟啦，我哋跳啦！快啲跳過個火圈，等佢有得數啊！佢咁可憐，叫我點瞓得着啊？邊度嚟噶？我頭先明明攤喺張床度數緊綿羊，然之後發牢騷咁即係話原來我發緊夢。好對唔住啊，綿羊仔，我瞓着咗。你份人心地都幾差嘅喎，好嘛？我就係扮演富士山嘅古傳。有件奇離嘢出現啦！係咯，你點解咁嘅反應嘅？如果我承認你係古傳嘅話，我覺得我會得罪好多人，生命受到威脅。唔使驚，而家係發夢啫嘛。我夠知道，不過你點可以講出嚟噶？你問我呢身打扮，呢個係初夢嘅吉祥物，係嚟自一富士二鷹三茄子嘅。我都冇問過你。請你放心啦，既然我身為最吉利嘅富士山，我一定會努力咁令你得到幸福噶。首先唔該你唔好着住套咁嘅嘢，錯個咁嘅樣出嚟。咁都啱嘅。仲有啊，我點諗都覺得你冇可能帶到幸福俾我喎。唔通你一早已經察覺到我根本唔係富士山，亦只係一座唔會帶嚟好運、普通過唔普通嘅山嚟？乜你唔係富士山嚟㗎？起飛！簡直係神人啊！你要困人就應該困到底。對唔住，有啲精神錯亂。你而家清醒翻咁就好啦，因為我覺得咁樣大聲發牢騷呢種做法已經有啲 out 噶啦。你而家呢一身打扮，每一樣已經 out 晒咯。乜係咩？總而言之，而家要揾埋其餘嗰兩個。隻鷹一早埋喺嗰度咯。嗰隻鷹嚟㗎！你好，我係鷹。明明就係我。阿虛，你唔可以單靠外表嚟判斷噶。雖然我身體係一隻鶴，但我嘅內心係隻鷹啊。不過咁都係鶴嚟喎。好似係喎。而家只係爭茄子啫。照而家呢個情況，佢可能就喺我哋身邊喎。不如打個電話問下佢。刪呢個電話。地下都有寶。長門同學。係啊，茄子原來係長門啊。部電話放咗喺我腳邊咋？唔係啊嘛，你揾到長門同學嘅話，應該話我知啊嘛。我都仲未揾到佢。哦喲，你咪吊住條電話繩咯。電話繩？我係茄子。喺度啦！總之而家總算集齊晒啦。係咁。咁咩啊？整醒我啊！玩夠啦！呢件事我哋做唔到。講笑話第二樣啊！真噶，我哋的確係做唔到。不過每次你有危險嗰陣，都會嚟救你嗰個人，你頭先咪已經揾到佢咯？係喎，係長門啊！都叫咗你着成咁，就唔好錯個咁嘅樣出嚟咯。係咁，拜託你啦，長門，話我知點樣可以由夢境醒翻啊！喺呢邊瞓着，喺嗰邊就會醒翻。就係咁咋？就係咁。阿開而家打算瞓覺喎，不如我哋幫佢數綿羊，等佢快啲瞓着啦。而家快啲跳過個火圈，等佢有得數啊！都叫咗你停手啦！我敲門啦，喂喂，入嚟啦。好嘛？好悶啊！點解一個委託人都冇㗎？好悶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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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春日佢今日都好精神喎。日日
我要繼續喐，唔好俾佢停啊！冷靜啲啦，春日。有位托人出現啦，嚇走人哋啦，係咪攞嚟衰呢？好痛！梗係痛啦，我走得未啊？好嘛，哦，得長門你一個咋？嗰度唔好得㗎。頭先嗰啲聲唔係我隻耳有問題啊！長門，你覺得好好玩啊？幾有趣咁。係啊，長門多咗樣興趣的確係好事嚟嘅，所以我都唔會開聲阻止你。但係為咗唔好騷擾到其他人，你都要帶住 headphone 嚟玩噃。呢一點要應承哥哥啊！一唔一齊玩？唔使啦，身體唔喐得嘅。我想殺死你，睇下涼宮春日有咩反應。喂，自從你嘅角色都冇變嘅。好啦，去死啦！長門，你冇事喎？冇事。咪玩啊！你個樣點睇都唔似冇事喎。我承認我輸咗，不過如果你以為咁樣就會冇事，咁就大錯特錯啦！我就係激進派4天王當中最弱嘅一個，其他成員仲有一日會嚟揾你算賬。呢個設定有冇靚啲啊？而且我哋之上仲有統率4天王嘅月三噶。真相只有一個啊嘛。喵喵喵喵喵喵喵啦！喂，入去入去，你有冇煙燻芝士啊？你頭先唔係食咗啦咩？有啦。唔得。有啦啦！嘿，的士。喂，實九樓，實九樓，你知唔知道點樣整煙燻芝士啊？查姑姑，喂，一樹一樹，今年煙燻芝士一定會好 hit 噶嗬。喂，春日妹，春日妹，你覺得食超級好味嘅煙燻芝士團呢個名點啊？唔好同我講笑啦！喂，長妹妹，長妹妹，你有冇一啲關於煙燻芝士嘅書啊？唔知。